你冇諗過撞翻佢啊？你第一句會同佢講咩咧？爆粗鬧爆佢咯。咁啱嘅，我有冇記？唉，出得嚟行預咗㗎啦，呢啲嘢唔係你撞到佢，佢撞到你㗎啦。成世流流長，總會愛上幾個人渣嘅。佢先係你而家女朋友咪張生？我好努力去擺脱張志明，最後我發覺我變咗另外一個張志明啦。余春嬌。